心靈咖啡豆有我係 Cherry。大家好，我係 Doctor Pauline。係啊，我哋咧就繼續講一啲咧性格上一啲嘅障礙啊。咁我哋咧都有聽過一啲咧叫反社會人格，乜東東嚟嘅咧？咁啊，英文就係 anti-social personality disorder。首先咧就係過咗18歲，我哋先至可以去做到嗰個確診嘅。係。咁18歲以前咧，其實好多時佢哋所展現嘅咧，我哋會確診佢咧就係一個叫做 conduct disorder。係。咁而到18歲以後，如果佢再持續地做一啲非法嘅行為，咁包括係點咧？佢係會好難去 follow，好難去跟隨社會嘅即係正常嘅法規嘅。咁而咧，佢亦都係經常地可能會欺詐啦，講大話啦，或者係會欺詐人哋嘅財產啦咁樣樣，咁就會好衝動啦，但係咧佢哋呢種衝動咧，或者你話佢欺詐人哋呢啲咧，佢又唔係有一個好長遠嘅計劃嘅喎，即係佢自己唔會有一個長嘅計劃嘅。總之佢就係即係每一件事佢都會係用一個欺詐嘅方式啦。咁亦都會好憤怒啦，好唔顧安全啦，好冇責任感啦。同埋仲有一樣嘅就係，當佢做完呢啲行為之後咧，佢係唔會覺得後悔嘅，亦都唔會覺得自己係有錯嘅咁樣。有冇啲咧？即係譬如我突然間諗起咧，就最比較典型咧，有啲係可能係做一啲塗鴉 graffiti。係。因為咧，有時我見到啲塗鴉，佢唔係喺啲廢置嘅工廠嗰度，有時我會見到嗰啲咧係，喂，你明明係點解會個路牌咁高，你可以去到嗰度，上到去嗰度去塗鴉到嘅？我哋唔可以淨係以一個塗鴉嘅行為去當然認定呢一個人係有呢一個反社會人格障礙。咁但係當然啦，塗鴉本身呢個行為咧都唔係 lawful 嘅。塗鴉呢個行為咧，就好似即係你越係唔可以喺嗰度嘅做嘅，你就會喺嗰度做，甚至乎咧係有一啲 artist 咧就係佢會佔據不同嘅地方。即係譬如可能佢去到一個城市譬如香港我要攻佔所有嘅地鐵站咁樣。咁佢係有一個咁樣嘅計劃，但係當然佢嘅計劃嘅背後咧，佢就話我呢個係一個行為藝術咁樣樣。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覺得呢個行為藝術係你一定要做，呢個係你嘅藝術行為，我覺得冇人可以阻止到你。不過你亦都的確係犯咗法，咁所以咧亦都要係你嘅犯法係要受到呢一個嘅法律嘅懲罰咁樣。嗱，我又問個好有趣嘅問題就係，嗱，其實佢哋做嘅時候，佢哋知唔知佢做緊嗰樣嘢係犯法㗎？知道。咁但係你嘅意思就係佢明確知道，但係佢仍然會去做嘅？未必每一次都明確知道，譬如已經一種慣性欺詐嘅時候，咁佢已經係變咗一種習慣，而唔係佢明確知道我而家就係做呢個犯法行為咁樣。即係好似咁樣，我哋內中都會聽過有咧，就係有啲人講話係，我咧就係一個僱主嘅，我咧就有一啲嘅職位。就你因為你要移民啊嘛，咁我幫下你啦，咁樣我就係咪？咁你俾錢就俾多少少錢我幫你申請啦，咁樣咁都係噶咯喎。你講嘅意思係一啲非法幫人哋移民嘅公司，你嘅意思係咪？係啊，係啊。係咁呢個可能係有組織嘅嚴重罪行嚟噶噃。咁嚴重啊？OK。係咁樣，我哋又不能夠只係話一種係反社會人格喎。嗱，因為反社會人格嘅話咧，你始終都係一種即係精神障礙佢都係因為某一個情緒或者某一種精神狀況，所以佢犯法。但係咧，如果你本身我非常清晰嘅，我就係要呃人，我明明可以用一個正常嘅方法揾錢，我唔用嗰個正常嘅方法揾錢，我就係要偷呃拐騙咁樣咁。嗰啲就嗰啲都可以係話一種人格障礙嘅，但係嗰個就你唔可以用人格障礙嚟到去做一個原因。咁，但係如果嗰個人自己覺得係我真係幫緊你喎，
即係佢 rationalize 呢樣嘢嘛。rationalize 點樣幫緊你啊？係啊，我其實我都知道你咧就咁嚟移民，你移唔到噶啦。我陣間公司咧幫你搞到你個移民，我係明知係犯法嘅。即係搞假結婚咁樣係咪？哦，係類似啊。係啦，嗱咁樣係犯法，係犯法。係 OK，呢啲叫做犯法。OK，係當然你犯法嘅動機，我哋可以用心理學去了解係嚇，但係唔可以用心理學去辯解。OK。嗱，深層啲，我想問下啦，anti-social personality disorder，佢哋做嗰啲嘢咧，其實係想達到一個乜嘢嘅心理嘅一個功能咧？呢個都係缺乏嗰個安全感嚇，或者係缺乏自信。而佢哋係因為咁樣嘅情況底下，就會做好多嘢去manipulate 嚇，即係去控制人哋嚇，或者甚至乎咧有呢個 disorder 嘅話咧，係會可能會有substance abuse 咁樣嘅。咁呢啲人其實佢喺自己本身其他嘅一啲生活範疇上，可唔可能係嗱？因為佢做 anti-social 嘅一啲嘅東西嘅時候咧，佢自己係作主噶嘛。咁佢其實佢喺其他嘅生活範疇裏邊咧，有冇可能咧？其實佢係都係一個比較叫無能嘅一個狀況。譬如好似係佢喺工作嗰度，其實都係成日俾老闆蝦嘅，成日俾老闆恰嘅。但係佢係做其他啲anti-social behaviour 咧，就係可能係會另外嘅一個佢嘅。我哋話嗰個當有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好多時都係，譬如我哋頭先有講啦，就話啊，以前係咪即係受過傷害咁樣啦？咁我哋咧就會見到咧係有一個比較 common 嘅 pattern 咧，就係一啲insecure 嘅attachment 或者係一啲 disorganized 嘅 attachment，咁呢啲咧我哋就係講緊喺小朋友嘅時候，佢同父母之間嘅依附關係。咁往往咧好多時係出於咧係有一啲係所以我哋話 disorganized 嘅依附關係。咁嗰個係點咧？就係可能佢一時。父母嗰個媽媽攬住你咁樣，好錫你，好錫你，轉個頭可能一巴打落去你做乜頭先做錯呢啲咁嘅嘢咁樣？咁佢對佢哋嚟講咧，嗰種依附咧係混亂嘅，嗰個邏輯咧係佢哋以一個小朋友嚟講咧，佢係理解唔到呢個邏輯嘅，即係佢係 make 唔到 sense 嘅咁樣。而好多時呢啲咧喺細個嘅時候咧，可能都會對動物會好殘忍啦，或者可能佢細個嘅時候已經好 rule-breaking 嘅咁樣樣。明白。即係我哋可以睇到咁樣樣嘅 pattern 咯。好多謝你帶我哋認識呢一個 anti-social personality disorder。好，今節講到呢度。